哇！尋晚啦，黃紅黑雨齊晒，哇！真係好犀利啊！咁我唔知婆婆有冇落嚟餵佢啊？就咁睇就應該冇啦，因為真係好危險，所以婆婆都冇餵佢應該。不過佢都好叻喎，識匿埋啊，好叻啊！爸爸好叻啊！係啊，要好小心㗎，知唔知啊？今日個天咧，而家都係灰灰暗暗嗰啲咁咯。唉，不過就涼爽咗好多。睇下先，哇！你睇下小白，哇！睇下條尾先，條尾唔錯喎，好喎。不過啲毛仔啊豎起咯，係咁嘅啦，都冇人同佢沖涼，就係咁嘅啦。好乖啊！我今朝咧都好早見到佢，係啊，係啊，尋晚見到牛奶妹啊，見到牛奶妹過馬路返屋企，咁就好啦，都係要讚下你㗎，食得都唔錯，係啊，食多啲啦，係啊，要食多啲啊，知唔知啊？保重啊！我而家落去同佢整下嗰個水燈先，係咯，係啦，好叻㗎，爸爸好叻啊！我諗佢真係好肚餓，佢連望都唔望我，係咯，掛住食嘢。好，差唔多食完啦，好叻啊！小心啊，小白。